頭先話去咗啲殼咧，其實即係六七成啊，仲有好多殼喺度啦。唔緊要啦，而家倒落去啦，倒落去啦。哇嗱，呢個就係綠豆沙啦，啱啱好啊情況，哇幾準確。嗱，今日好開心啦，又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哎呀，俾咗一棵去食呢啲綠豆沙，你哋咩香草綠豆沙啊？咁但係咧，好多朋友都叫佢做臭草嘅。其實我要話俾大家聽。冇人中意食臭嘅嘢嘅，個個都中意好嘅嘢嘅。本身個名佢係芸香。我係粵主圖，大家好。哇！你見到我廚房有幾多盆栽喺度？其實好少，我仲有幾棵喺出邊啊，我都未攞入嚟啦。我仲有辣杜鵑啊、鐵樹啊、呢個神仙草啊，我都仲有嘅。不過攞幾盆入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棵蘆薈啊，呢棵蘆薈咧對上2個月有個好朋友俾我嘅阿姨姨嚟嘅，佢俾我一棵嗰陣時咧就唔係好大棵，好細棵噶。2個月後都咁大棵啦。其實蘆薈咧，好坦白講，好好嘅。蘆薈有咩好處咧？其實蘆薈有消炎嘅作用啦。咁我都冇登俾人睇啦。點樣消炎咧？譬如你突然間辣親啊，傷咗發炎啊，未有消炎膏之前啊切開少少等佢啲批咗啲皮，跟住搽嗰啲爛肉嗰度咧，佢好清涼嘅一浸黏液嘅，係有消炎嘅作用嘅。咁跟住你第日去買消炎膏咯，或者轉頭落街買咯，比較好嘅。其實咁樣蘆薈雖然有消炎嘅作用，講翻啲自己個經歷俾大家聽啊。喺10幾20年前咧，我隻腳趾公咧有少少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灰甲。咁我就懶叻啦，咁啊日日咧就將啲蘆薈咧就噏住佢，揾啲紗布包住佢啦，咁少少嘅啫。哇！一個禮拜成隻腳趾黑晒。咁其實所有嘢咧都有，即係有用得過分咧就令到佢太過分啦，即係仲衰添，變咗隻腳趾咧要成4個月先可以回復翻正常嘅。所以咧蘆薈咧就有消炎作用咧，你就唔好亂嚟。其實係咁以搽下就好啦，譬如啲皮膚啊唔靚啊咁搽一搽 OK 嘅。咁仲有啦，蘆薈有冇記得我係拍過嗰個腳踭痛啊？蘆薈溝嗰啲醋咧煮咗佢之後咧浸腳踭非常之好，因為10幾年前咧我就係咁樣，有人教我醫翻好咗噶啦。咁我亦都同大家朋友講咗好多次，好多朋友都試過咧。咁其實就即係坦白講，你有一個持久嘅信心咧，10日8日咧係有好好嘅效果嘅。咁當中嘅中間要換蘆薈啦，但係就唔係呢啲喎，呢啲太細支咯。以前嗰啲蘆薈咧，美國蘆薈咧，嗰啲牛咁大支嗰啲咧10蚊支，而家都要賣到20零蚊支啊！嗰啲先有力嘅，呢啲啊冇乜力嘅。咁你睇翻我呢條片啦，蘆薈啊，咁我好多呢啲治療嘅木瓜水啊、膝頭哥嗰啲啦。好啦，另外呢個番鬼佬檸檬葉啦，哇！我過年前咧收葺過去咧，倒晒啲泥咧，將佢咧再重新鋪個泥咧，哇！呢個零月之後咧就大棵咗好多喎，同埋青綠咗好多啊！我好多時煮餸最撈尾咧就話加啲番鬼佬檸檬葉咧冇芫茜咧，就用佢好香好正啊！其實佢好止咳嘅，同埋醫感冒啊！啲人話俾我聽，其實我正名我就真係唔知佢係乜嘢啦。不過我咧佢就話係番鬼佬檸檬葉，咁我就照用啦。好多時我夜晚食完飯飲汽水啊，我都唔落檸檬，整2塊篤爛佢溝冰溝可樂，就係番鬼佬檸檬葉可樂。哇，好香好香！哇，呢個真係好正啊！另外呢棵就大家都應該喺啲貓片度見到噶啦，發達仔小麥草種出嚟嘅小麥草啦。咁坦白講，話佢啲食下收剪佢啦，已經係黃黃地啦，深綠色嘅。其實種小麥草咧喺 YouTube 裏邊咧，哇有成1000條片啊！其實條條都種到嘅，水浸咪得，用泥種啊得，非常之易嘅。但係有一個原則要話俾大家聽啦，你唔好搞錯，去啲雜貨鋪買嗰啲小麥咧小麥米咧，就基本上
機會率係一半一半中到嘅啫，因為嗰啲好細粒嘅嗰啲小麥米啊，同埋唔知擺幾耐嘅。咁你想實中到嘅咧，其實要去啲日本公司啊、超市啊買嗰啲日本小麥啊嚇，我唔係同佢賣廣告啊，牛咁大粒啊，得一粒好似大紅豆咁嘅咧，浸咗出嚟就基本上實中到嘅啊！咁你唔好玩自己啦，係嘛？咁其實佢呢啲仲可以榨小麥汁飲嘅，不過你都知啦，超市都10零蚊支，唔好玩自己啊！呢棵奇怪啦，呢棵嘢咧就好細粒嘅，就喺我棵辣杜鵑嘅側邊度攞出長嘅，唔知咩嚟嘅喎，咁我就移植咗落個細盤度啦。咁移植咗細盤度2、3個月咧，我就慢慢飆高啦。本來得1塊嘅咋，即係4塊咁樣，而家就變咗2層、3層都出啦。而家咁係咩嚟咧？我都唔知，所以我專登咧就攞出嚟咧問下大家係咩嚟嘅。哇！我知有冇藥用嘅價值，食唔食得嘅？好啦，嗱講到呢度咧，開頭大家都睇到我俾大家睇嘅資料啦，係啦，今日好開心啦，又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哎呀，俾咗一棵。呢啲咩啊？大家都可能知道啊！大家譬如去食呢啲綠豆沙，你哋咩香草綠豆沙啊？咁但係咧，好多朋友都叫佢做臭草嘅。其實我要話俾大家聽，冇人中意食臭嘅嘢嘅，個個都中意好嘅嘢嘅。佢本身個名頭先俾大家睇到啦，佢係芸香草，哇，芬香撲鼻啊！哇！10幾年前咧買2蚊就有嗰一紮嘅，而家咧買5蚊咧都係咁嘅咋，你知唔知道？你明唔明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到呢棵青綠㗎？嗱，咁好多時咧，你去嗰啲街市度啲生菜鋪咧，佢都雪喺雪櫃㗎。咁大佬，你見到啦，要買啲深綠色嘅，嗰啲黃嗰啲黃咗啲色嗰啲咧，你就唔好再買啦。嗰啲已經係謝㗎啦，你知唔知？好奇怪啊！你要理解到嘛？嗱，芸香草。又叫做臭草啦，其實佢主要功效咧就係香，咁佢咩作用嘅咧？就係清熱解毒啦、明目啦，同埋感冒發炎都好嘅。其實風濕骨痛咧都非常之好嘅，有啲要嚟煲湯都有嘅。咁我哋梗係要嚟煲香草綠豆沙啦。其實綠豆沙我拍過㗎，我不係用海帶啫嘛。嗱，今日咧我就主題都係話係煲呢個香草綠豆沙，咁但係咧我都落片海帶啦。嗱，煲呢個綠豆沙啦，嗱咁要話俾大家聽啦，你落海帶唔好落咁多，一塊咁樣呢啲海帶喺雜貨鋪買，弄咁多就夠啦。你唔好話買5蚊咯，你剪一塊，唔好咁多，因為你要落。如果你有香草就落埋香草，冇就唔好落啦，因為香草買都要好貴，5蚊好少嘅。嗱，咁我就摘少少啦。嗱，佢都已經生到亂晒龍啦，唔緊要，咁我即刻摘少少先。有我把鉸剪，嗱落咁多呢個香草同埋一塊呢啲。嗱，至於綠豆啦，嗱買綠豆咧，我又拍過好多豆啊，綠豆水啦，哇，簡直係一流啊！綠豆水清熱解毒啊，其實好簡單，乜都唔使落。就咁掉落電飯煲度綠豆水飲佢啲水，好解毒嘅。好多時食完啲熱氣嘢辣椒你整杯綠豆水，你睇翻條片好正。嗱，兩隻綠豆有咩分別？大家可唔可以睇清楚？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有時好難講啦。嗱，有啲仲大粒啲嘅。嗱，呢隻咧擺咗好耐嘅，啲雜貨鋪咧，有啲雜貨鋪咧入呢啲貨咧，成世都得嘅，10幾20年嘅。嗱，呢啲有啲光澤嘅，睇唔睇到先？分別係點樣先？睇唔睇到先？盡量要買啲光澤嗰啲啦，因為有啲呢啲啞色嗰啲煲出嚟一陣味嘅，即係嗰啲太耐啦，都係嗰句啦。所以咧，嗱，海帶唔好落咁多，我哋咪要食飯。香草又唔好落咁多，咁我哋就可以煲個綠豆一個綠豆沙啦。嗱，綠豆我今日煲4個人份量咧，大約用150克嘅綠豆，首先浸佢1個鐘頭以上先啦，浸一浸佢啦，嗱，去一去塵埃先。嗱，根本咧就可以落乜嘢糖都得嘅，片糖大部分都話解毒，咁就落片糖啦。咁啊落1磚到啦，係咪好甜噶啦？其實冰糖咧就更加清嘅，清咁佢就啲綠豆沙咧就冇咁黑咯。咁甚至乎有人落紅糖啊、椰糖啊乜都得嘅。嗱，呢個今日唔係主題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主要都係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呢個香草啊，又叫做芸香草嚇，咁大家都叫做臭草啦。其實我哋應該叫翻去做香草先啱，因為佢實在太正啦。我而家擺咗棵喺呢度咧，我成個廚房都香噴噴嘅。嗱，好啦，哇嗱，頭先話去咗啲殼咧，其實即係6、7成啊，仲有好多殼喺度啦。唔緊要啦，而家倒落去啦。
啊，倒落去啦，哇嗱，呢個就係綠豆沙律啊，啱啱好啊情況，哇幾準確嗱，希望大家都試下呢一個香草海帶綠豆沙律啊，好正啊嚇，希望有機會試下，多謝晒。哇，好正啊！落幾少個頭來啦，哇正！哇嗱，呢個就係汁海南雞飯嘅甜豉油啊！我啲甜豉油係俾人鬧啊，人哋啲新加坡甜豉油唔係咁㗎，薑蓉啊呢個燒雞醬都做埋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。